Hello，各位朋友，我係 Matthew。咁樣咧，廚房個窗咧，我一直咧都想裝翻個蚊網嘅。而家咧就喺淘寶咧就訂咗一個咧就 DIY 蚊網翻嚟。裡面咧就有一啲嘅支架。好啦，而家咧就拆開晒所有組件啦。咁樣咧就首先咧有兩條咧直嘅長嘅支架嘅邊啦，咁樣咧就去下低咧就有一啲咧雙面膠紙咧就可以咧貼住嘅，跟住咧就有兩條咧就係橫嘅。咁就等你可以咧做到個正方形出嚟啦。佢有咧4個依啲嘅直角咧，就等你咧可以咧就組成咧一個咧正方形啦。有4個咧一陣間咧係可以咧就將個蚊網嘅角落頭咧拉出嚟嘅角落頭。依度有一啲嘅攝石咧，就係咧佢互相咧係可以攝到嘅。咁樣咧就等你可以將個蚊網咧就黐住啦，跟住咧就係有呢啲嘅邊咧就係可以俾你咧可以咧雙實嗰個嘅蚊網啦，有呢一個嘅蚊網啦，一陣間咧就會打開一個蚊網俾大家睇下。咁樣咧而家咧就大致上咧就三邊嗰個嘅支架咧都已經咧接合咗啦，咁都唔係好難啫。咁佢呢啲咧直角咧一套入去咧，基本上咧就已經咧係可以咧接合噶啦。咁啊連錘仔都唔使用嘅，跟住落嚟咧，下一步咧就係咧就將咧呢一啲嘅磁力條咧就擺咗上去個框邊嗰度。咁我已經擺咗3條噶啦，跟住咧而家咧就擺埋呢個第4條。擺完之後咧就將多餘嗰啲咧就用咧呢個嘅鉸剪咧就剪走佢。就都幾容易可以剪到。下一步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啦，就將個網咧就鋪喺咧已經咧砌好嘅支架上邊。為咗咧，我想固定佢咧實淨啲，我就將個網咧就反咗喺個底嗰度。咁啊，固定咗上邊呢一個打橫嘅。咁呢一個大長嘅咧我就未固定嘅，咁但係另外呢邊咧我都係咧就係攝咗落去個底嗰度，就等我咧可以咧叫做拉直啲個網咯。上網呢一部分咧就搞咗我好耐啊，咁樣咧又想咧上直啲個網，咁又唔想太鬆咧，咁啊發覺原來拉得太緊咧，嗰啲嘅攝石咧又攝唔實喎。咁最後尾咧其實咧佢咧就俾咗呢啲嘅角落頭喎，咁我就放翻落去咧呢條邊嗰個4隻角嗰度咧，咁就大致上完成㗎啦。咁我只需咧剪咗咧多餘嗰啲嘅網出嚟咧，咁啊呢一部分咧就叫做完成咗啦。好，呢個咧就係叫做咧個蚊網咧剪裁完之後咧嗰個結果啦。咁啊4邊咧依度咧可以咧拉開，隨便咧去自動咧就係去有嗰個嘅叫做攝石咧喺度自己黐翻實嘅。咁但係咧我懷疑我正話咧都係拉得唔直啊，所以咧佢黐翻實嗰陣時候都係唔係好靚仔咯。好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廚房裡面嗰個窗。咁我已經咧就抹過下啲邊啊，特別咧一陣間咧係要黏呢個嘅雙面膠紙上去嗰啲嘅窗邊嗰度㗎。我而家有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咧佢喺呢一度啊有條咧窗花嘅橫梁啊，咁所以咧我咧就要咧將嗰個蚊網嘅架咧側邊嗰度咧就要鋸個粒位咧就去可以就翻呢一個嘅橫梁咯。咁啊，因為時間關係咧，咁我就已經咧就已經鋸咗個粒位啦，可以安裝到上去咧，就係一個最大嘅目的啦。咁樣咧一扣，咁啊扣入去咧，咁樣咧就可以咧fit 得好靚啦。好，咁樣咧我跟住咧就會搣咗個雙面膠紙咧，就黏喺咧嗰個嘅窗花嘅邊欄嗰度啦。啲雙面膠紙已經搣完啦，咁樣咧就我都係可以開始咧就連上去㗎啦。個蚊網咧就已經咧係安裝咗上去啦。咁如果咧我咧拉開佢咧，你就會睇到咧原來咧我有個網咧就可以自動黏貼嘅嚇，咁自動黏貼咗上去。
咁下低咧，因為我有條槽咧就阻住，就拉開個網咧就唔係咁容易。咁但係咧就我正話其實咧嘗試拉直個網拉得太緊要，所以咧佢而家咧就冇咗個空間咧俾我可以咧輕鬆啲咁樣拉開個網咯。咁啊所以咧其實個故事教訓我哋係唔需要拉到咁直嘅個網。咁啊喺度咧就分享完呢個安裝蚊網啦。咁啊好啦，咁多位，拜拜。